河嘅船點樣行過去終點咧，逃唔嚟我哋兩眼。好啦，開始啦，交俾你哋。冇錯，咁啊，我見到咧就係加拿大隊啦，佢哋有4支嘅隊伍啦，另外仲有澳洲啊，同埋香港嘅科技大學啊。另外仲有漁民添喎，咁我相信咧呢啲全部都係好勁㗎啦。喂，你睇漁民都唔錯啊，漁灣之友咧3號線呢個漁灣之友咧起步起得幾好啊！咁但係加拿大福溪賽艇會咧亦都唔錯，頭先阿 Wendy 都提過咧，有4支隊伍咧係角逐啊。咁其實福溪賽艇會喺加拿大咧就係一個好有名嘅即係賽艇會啦，咁兼且佢哋有自己嘅場地咧係練習㗎嚇，咁所以咧佢哋經常咧就係操練㗎，唔係好似香港咧有時都幾困難啊，即係差唔多近龍舟嘅時候咧先有機會練嘅，佢哋係全年都可以練到㗎。所以你話咧，其實國際龍舟咧就喺香港係發源地啦，咁但係咧，隨之而佢哋咧一路派隊嚟參加，亦都咧係翻到佢哋自己當地咧，就將呢一個龍舟運動咧就係發揚光大。咁嘅時候咧，佢哋嗰邊嘅競技氣氛亦都係好濃烈㗎，咁所以咧就派出嚟嘅隊伍咧都係最好嘅。翻轉頭嚟到我哋香港再參加呢啲國際龍舟賽，所以好多時候咧都有份咧就係上呢個 podium 去入三甲嘅。咁而家咧就見到呢個加拿大嘅福溪賽艇會有4支隊伍當中咧，就似乎係除咗佢哋喺第6線嘅龍之心咧係比較過後少少啦，咁其他幾隻咧都唔錯㗎嚇。咁包括而家咧係睇到耐咧第5號艇咧就係佢哋嘅激流龍舟會都係嚟自加拿大福溪賽艇會㗎嚇。咁啊4號咧即係拍住啦，4號拍住咧就係亦都係加拿大㗎，佢係生活蘇苗龍舟隊啊。喺佢哋賽艇會之後咧就分別有唔同嘅名義參賽㗎。係啊，其實點解外國人咧會特別中意我哋嘅龍舟競技咧呢個運動咧？除咗係有覺得我哋咧有深厚嘅文化，即係呢樣嘢咧唔係其他嘅運動咧可以媲美嘅。咁另外咧就係講好團體精神啊，大家咧即係亦好合拍嘅。咁呢兩樣嘢咧係絕對吸引到佢。加上咧仲有咁濃烈嘅色彩啊嚇，即係譬如龍船咧係可以點綴下佢啦。咁加上啊著件衫咧又可以好有色彩啊，咁所以咧氣氛係非常之好。咁啊全世界咧而家都係好多國家都好中意拍龍舟㗎。賽事都進入末段㗎啦，咁啊最後嘅衝刺啦，咁啊呢場咧係有得爭喎，你睇到咧3號、4號、5號啊，嗰5號咧暫時壓先少少啦，但係3號嘅漁灣之友咧喺後邊咧都搶咗上嚟，5號咧係約莫咧4分1個船頭位，我睇睇咧最尾喺應該就我哋呢個望埋咧5號就應該係冠軍㗎嚇，咁啊但係咧3、4號一齊攝埋嚟，不過我頭先咧都強調，因為我哋而家喺鏡頭咧就係打斜埋少少啊，如果拉翻條直線咧就可能咧係個距離唔同啊，大王你嗰邊係近終點啲喎，係咪咁啊？你唔好話鏡頭，直情我同阿子清喺呢度望過嘅，直情係一齊過㗎，係一齊過㗎。但係我就知道大會咧，其實係會有呢一個電子監察儀器咧，去決定究竟邊一個勝出㗎嘛，係咪？中上咪個龍鼻啱啱過都算啦。係，佢一定咧係計嗰個龍舟咧最前個位置。嗱，我哋而家同慢鏡睇一睇先嚇，頭先咧真係咧，不過咧嗱，我哋而家望埋咧嗱5號咧就似乎喺呢個角度咧就壓先嗱，佢啊個龍鼻啊最先個龍鼻嗰下度，我呢度睇就一齊過㗎。5號、3號我望埋咧4號一定咧就係落後少少嘅，4號就係第3嘅，5號同呢個3號咧就真係有得鬥啦嚇。哇！呢場真係精彩啊！